你講嘢咧，講啲唔講啲，問你有冇又話冇，冇完之後你又話哎呀之後咧咁樣，我哋玩死我哋咩大佬啊？唔係啊，聽死我哋啊大佬！咩啊？心急食唔到熱豆腐噶，你咁急做咩啫？又唔係一兩分鐘就扯得直噶，係咪先？哎呀，我係你老公都頂你唔順，你咁樣表達搞唔掂。啊，你繼續講啦，啊，你講晒先。啊，佢就話，我就問阿麗麗係咪同我老公喺度食緊飯？麗麗佢就話我腦入水，佢話點可能啊？我同你老公喺度食飯，我會同你講啊嘛。我就覺得嗰次歸位咯，肯定有警棍咯。我咪就打電話轉頭嗱嗱聲打電話俾我老公咯。我問佢喺邊度啊？佢話佢喺度開會喎。阿偉恒哥，你話佢咪依家咪喺度講，即係擘大眼講大話咯？係咪先？即係講大話啦，因為佢同緊個女仔食飯，佢喺度講大話。咁即係嗰個女人好大機會係你嘅情敵啊，係咪咧？各位家人認唔認同？認同嘅打個666出嚟啊！認同嘅，即係終於揾到個原因啦，終於，唉，真係。係啊，多得我哥啊！然後咧，我諗住唔係計咯，我裝到我覺得問題出咗咁耐，我抄咗咁耐，終於有眉目咯，我咪嗱嗱聲去咯。但係我諗到我咁去嘅話，一陣又暴露咗點算咧？我咪攞我老公嗰件衛衣，我就着咗就戴個鴨帽就去咯，我女扮男裝咯。你扮特務啊？你扮特務去跟蹤佢？一唔係我咁去，咪俾佢識穿煲咗咯。我醒得咧，我着咗我老公嗰條T 恤啊，我就係咁就戴住。你着翻你老公件 T 恤，佢咪認得你咯，白痴！哎呀，喂，佢搞笑喎，佢扮特務，但係着翻佢老公嗰件衫扮特務啊！你話咁咪好搞笑啊？覺得搞笑嘅打個6字啊！你幾得意？佢有冇認到你啊咁？